Hello，早晨，大家好啊！歡迎翻到嚟鑽石爸爸嘅 channel。咁咪一排冇出片，今日又出翻個片先。咁啊，道指咧前2日啊，咁啊啲人以為跌少少嘅，點知夾埋咧跌咗3000點。咁啊，Donald Trump 咧而家用咧嗰個關稅咧，其實都係自二戰以嚟咧，即係都用得幾盡嘅一個策略嚟。咁中意呢個 channel 可以俾個 like 啦 ，share 俾朋友 ，follow 埋 Patreon 同埋 Instagram 嗰邊嘅。咁啊，生活資訊啦，一啲財富管理啦，而一個世界嘅走勢去到邊啦，都可以喺呢度收到啲 update。咁啊，中國咧已經講咗啦，喂，下個禮拜4我哋出翻反制嘅關稅策略啊，去到差唔多34% 關稅。喂，大佬點玩咧？咁啊，其實睇翻個歷史咧，二戰嘅時候咧，曾經美國都出過呢招，但係當時全球未一體化咧，所有嘢嗰個關聯性未咁高嘅時候咧 ，OK 嘅，即係好多嘢即刻回籠翻美國去做啦，亦都令到其他國家即刻臣服翻啊 ，OK， 咁但係而家係咪仲係咁咧？真係好難講，因為如果大家都有翻內地啊，有去唔同城，其實係咪一定要用美國嘅產品咧？你見好多車啊，好多嘢其實都真係而家 OK， 個質素唔差，但係個價錢係講緊1/3或者1/4 ，even 1/5都係得嘅。但係當然你話比較上一定都仲係美國嘅好多企業啊會領先，或者一啲好多嘅全球投資者依然會望住美國去做。咁但係咧，留意佢而家將個美股撳低咗啦，即係唔好話撳低啦，即係咁嘅情況跌咗咁多啦。其實就唔係美國自己受損，係全球投資者，因為大家好肯定啲 MPF 啊、強積金啊都一定係有買美股嘅，即係一定係北美洲市場。咁所以咧，而家咧講緊就係全球投資者嘅錢咧，俾人係消滅緊一嘢 ，OK？咁啊，呢啲情況最緊要係咩咧？都係最緊要多啲範數啦。點解咁講咧？多啲範數，多頭收入就唔會驚話1-2樣嘢捉蟲咧，即係捉招啊！應該咁講，捉招咧就會即刻死亡。咁例如係咩咧？例如大家咧而家睇到其實好得意嘅，因為有啲人會覺得，喂，唔係好明喎，咁啊加關稅關我咩事啫？我做自己生意仔啊嘛。你唔好講，如果你就算係做啲民生嘢，例如有啲人好中意跑步啦，你買對 Nike 啦，其實都係有咁嘅情況。點解咧？嗱，佢個廠咧就而家可能好多係設喺越南啊，或者其他細嘅地方啊。但係你見到咧，我哋有個表。咁啊，你見到都幾大喎？嗱，中國34%啦，你見到越南嗰啲46%，歐盟20%叫做超啲嘅啦。你下邊好多泰國啊、印度啊嗰啲啊，都係好高 percentage。你反而低啲就不燒啦，或者 UK 嗰啲啦，即係嗰啲覺得好多可能冇乜殺傷力。好多咧出口嘅地方啊，都係30幾%，咁即係代表咩咧？即係佢真係好想呢刻攞翻晒啲設廠啊嗰啲啊翻去美國。咁但係個問題就係，喂，Donald Trump 你做到一屆嘅就會應該嗱，除非你改制玩可以超過2屆啦。咁但係如果咁嘅情況底下，喂，我啱啱轉完間廠成係啦，我翻嚟美國啦嚇，但係你其實個任期已經落咯喎，死啦！如果下一個唔係你黨嗰啲人，或者唔係你呢個政策又減翻關稅，咁咪拜拜。咁所以佢呢個咧操作咧都幾得意，即係似想用翻以前個招，但係其實個世代已經唔係以前個招啦。咁究竟嗰啲廠係咪可以仲係回籠做到呢樣嘢咧？真係膽薄膽，即係冇辦法，因為你廠轉翻去唔係話1日半日嘅事啊嘛，冇得幾個禮拜搞啊嘛，你啲嘢要慢慢轉翻去。但係轉得嚟，如果佢關稅已經轉咗，同埋佢個 strategy 已經轉咗，咁係咪又真係好咧？同埋喂，唔平嘅喎嗰啲嘢，你而家翻內地好多嘢，佢真係內循環嘅話咧，就產嘢雖然啊，未必個人都好 buy，但係你唔好理，即係佢個用戶量其實係夠多，佢做到個內循環咧，都仲應付到，唔使一定買你外國嘢咯。咁啊〜睇下大家點樣覺得啦，真係，但係只可以話佢呢個關稅嘅攻擊咧係一個雙面人，究竟係攻擊到人哋多啲啊，定係傷自己多啲咧？即係我諗過都半年到大半年到咧就好明顯㗎啦已經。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就而家作為小市民去睇咧，即係最緊要都係多幾範數。
咁你唔會話一兩樣做唔到之後咧，就直情手停口停。咁多幾樣嘢可以做啲咩咧？香港其實而家百業都好難搞，因為大陸個 course 真係太平，同埋例如前兩日呢個 Speed 啦，即係 iShowSpeed 嗰個網紅嚟香港啦，你玩其實都係幾頻能嘅，因為你香港而家介紹去玩咧，其實真係冇乜嘢好玩，好多嘢都執 Q 晒，你叫大個 friend 嚟玩咧都係好難搞，所以而家可以做到咧，其實我諗得幾樣嘅啫，即係如果香港嘅話，即係你見都仲係 OK 嗰啲，就係可能都係仲係啲 solid 嘅 finance 啊，或者啲民生嘢啦。咁你見啲保險業啊嗰啲都仲係還好嘅，我覺得。咁另外可能一啲好貼地好民生嘅一啲食肆啦，唔係太 fancy 啦，或者你真係好有 quality 可以 hold 到，而你又可以做到一個 gimmick 好長時間排長龍，好有名氣嘅東西，無論係一個 service 或者食物都仲得咯。但係其他 sorry 啦，全部都感覺麻麻地。係啦，真係冇辦法。咁唔知大家近排有啲咩感覺啦？有興趣喺入邊留言討論下啦。即管睇下呢個關稅是否好定唔好嘅一件事啦。